佢源遠來傳咧，流長咧，佢本身嘅用意咧係教人成佛嘅。咁所以你一般人睇佛經，我話消除下煩惱咧，你又要得着有啲嘢。你話我係個禪師，我睇心經咧，我就可能鬱鬱黃花無非般若朗朗翠竹本是菩提，一個心經簡林嘅一條目，咁我又悟到無常又得。但係你話哇，我唔係喎，我係菩薩喎，觀音菩薩喎，或者大觀自在菩薩喎，我喺心經裏邊要揾到成佛嘅法門都得。咁所以其實咧就係、心經本身嘅經文咧，就係、可以眾生隨類覺得㗎。但係咧，根據呢一個大毗婆沙論啊，或者瑜伽師地論咧，應該點樣去讀經咧？如果你讀經你唔明咧，佢話啦，素怛南即係 sutra 啦嚇，次第所顯。其實一本睇嘅經文咧係有次第嘅，你唔好以為佢冇次第嚇。咁呢個佢話素怛南中應求次第。點解你如果係讀一篇經文，你唔知佢嘅起承轉合啊？即係其實點咩起承轉合咧？我哋而家即係佛經就叫佢做呢個科判。其實科判即係將一本書一篇經文咧，你睇咧，首先咧就其實你睇下個 chapter，一本書裏邊有個 table of content 嗰個目錄，你其實睇完個目錄咧，你大概知本書講乜嘢。但係我哋佛經你攞本華嚴經咁咧嚇，佢啲目錄咧其實係好籠統嘅，唔知佢講乜。你攞本金剛經仲慘32部，得32你到底係你睇唔到佢個次第同埋架構。但係根據呢一個大毗婆沙嚟講咧，你唔知嗰個本經或者嗰本經嗰個次第咧，你唔知道佛陀講乜嘢。佢話世尊佢話何應求次第？何故？點解咧？何故點解要跟住？何故世尊此品無間宣説彼品咧？點解佛陀講完呢一品即刻駁落去嗰品咧？即係一品同第二品之間，或者呢句同下句嗰句嗰品，你唔知佢個次第咧，其實你冇辦法搞清本經係講乜嘢。喺瑜伽師地裏講得清楚，結集如來正法者，佛經係結集㗎嘛，佢即係 compile together 㗎嘛 ，compiler 嘅即係嗰啲結集嗰時候將啲經結集啊。攝聚如是種種聖義佛陀喺 Con.U 講句，喺CU 講句，喺山上邊講句，咁講埋散收。咁到時到後咧就有嗰啲大法師咧就 compile 佢黐埋佢，佢 compile 佢嘅時候咧唔係亂咁嚟呢度執佢嗰度執佢嘅，咁佢又有攝聚如是種種聖義，為令聖教久住故，令到佛教能夠久住世間。點樣能夠久住世間啊？即是後人都明白點樣去成佛修行。咁所以佢 compile 啲經咧唔係撞彩嘅，係有次第，係有諗法，成件事係有安排嘅。咁以諸美妙名詞名句文身，如其所應，次第安佈，次第結集。即是佢點樣去黐啲經文，點樣去合埋咧？其實唔係籠籠統統，呢句講句嗰句黐埋。所以其實每一篇經文咧，如果你想明白佢咧，根據毗婆沙論同埋瑜伽師地論咧，你要明白嗰本經嗰個起承轉合，成本經到底想講乜嘢？如果你唔明本經成本嘢講乜嘢咧，根本上咧你好難去攞到佛陀本身嘅原意。唔係話你喺邊經文得唔到利益。而家大家都喺度讀心經讀金剛經好多經，你讀完之後都有少少感覺，有少少得着。但係如果你想揾翻佛陀最初嘅原意咧，你唔明嗰篇經文嗰個次第同埋點解佢呢句跟住嗰句咧，你就冇辦法明白成篇經文嘅本意啦。咁所以咧就係要搞出呢篇嘢咧。頭先呢個呢啲日本文嚟喎，講乜啊？咁其實咧就變咗做科判啦嚇。科判嘅意思即係分科同埋判涉，即係你去超級市場買啲賣牛奶，呢度賣蔬菜，嗰度賣乜。咁你一篇經文你唔分咗佢一段咧，你就冇辦法知道篇經文講乜嘢嘅。咁所以咧
就因為分科就好多有不同人嘅分法嘅，有好多人不同分法啦。嗱，我呢個唔係唯一，大家都有咁樣做。咁你覺得啱睇嘅咧，或者啱用咧，你就參考啦。因為咧太多啦，《心經》嘅注疏咧，即係個個我讀完《心經》又整個注疏，我讀完《心經》又整個注疏。咁既然大家都整啦，我都整翻。咁所以咧嗱，你睇下我就覺得合理啦嚇。你睇完你覺得啱唔啱咧，就隨意咧，因為眾生隨類各不解嚇。你睇得幾多你自己睇啦嚇，我就咁睇嘅嚇。咁首先咧，即係科判咧，通常都係分為總標啦，即係個 introduction 啦。跟住咧就係去到後邊咧呢個甲一啦嚇，甲二就係呢個咧就係甲二咧就所謂嗰個經文嘅本體啊，成篇經文嗰個核心。咁啊成篇嘅經文就甲二啦，咁甲二嗰度裏邊咧就係教俾你咧行般若波羅蜜多法門要旨。嗱呢個就話俾你聽嘅 intro 啦。呢個甲二呢一段文，呢甲二到甲三中間呢一度咧就話我如果想修般若法門點修？就係呢段啦嚇，由甲二。咁甲三咧就係話我行般若波羅蜜得無上果。修完般若波羅蜜多之後咧有咩好處？有咩質素？咁就呢段文啦。咁跟住咧最四咧就 conclusion。咁成篇經文咧就係 intro 啦，個 body 啦，嗰個果報啦，同埋一個 summary。咁呢個就咁你睇下啱唔啱啊？一段段嚟。頭先咧就教授講咗話呢度啦。咁首先咧就係個修行嘅人啦，修行人就觀自在菩薩啦。嗱，觀自在菩薩又可以觀世音菩薩啦。觀自在菩薩係一個菩薩修行嘅七地八地嘅菩薩，即係你修行到某一個階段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行深般若波羅蜜多啦。當然觀音菩薩都一定係觀自在菩薩嘅簡單階或者品位嘅。但係如果大家在座各位，你可以修到去觀自在呢個觀位自在，你唔俾嗰啲相去束縛你嗰陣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做到觀自在菩薩啦。當你係一個大菩薩修行嘅時候咩啊？嗱，行深般若波羅蜜多，嗱，佢每一個字都有意思嘅。深就相對淺，深嘅般若同淺嘅般若有乜分別咧？淺嘅般若咧係唔好意思，講先啊。般若波羅蜜多唔解般若兩個字都講唔落去啊！般若即係智慧咁解，呢啲智慧咧係唔係普通嘅智慧？呢啲智慧咧係以空嘅理解而成就嘅智慧。智慧就即係抉擇嘅能力。如果你由我執去推動嘅智慧咧，就為咗你自己嘅利益而去嘅智慧。但係如果你用個空嘅培養出嚟嘅智慧咧，就係能夠斷煩惱、了生死、成就無常嘅菩提嘅智慧。所以呢種嘅智慧同世間嘅智慧係唔同嘅。呢種般若嘅智慧係嚟自你明白空無我、不可得、不生不滅嘅理解而生起一種智慧。嗰啲智慧叫做般若智慧，同世間嘅智慧唔同。咁如果你去到般若呢種嘅智慧咧，去到波羅蜜多咧，即係圓滿成就。當你學呢種般若而去圓滿成就咧，就叫做般若波羅蜜多啊。咁深字嘅意思咧就核心，好似頭先李教授咁講，係成個所有嘅般若經裏邊嘅最重要個 part， 所以叫為核心。般若波羅蜜多，深即係成個 summary 最 condense 嗰嚿嘢咧，就叫可以修心經啦。咁當你行呢個觀自在就係佢修行呢個深層次嘅般若，同相對於淺層次嘅般若咧，淺層次嘅般若咧就係你明白到阿羅漢嘅智慧。阿羅漢都有般若智慧，不過佢唔係深嘅般若波羅蜜多。淺嘅智慧咧係能夠幫你斷我執啊、斷煩惱啊、了生死啊，繼而成阿羅漢。呢個係阿羅漢嘅淺嘅般若智慧，但係當你行一個深嘅智慧嘅時候咧，你就發覺本來無一物，何處惹塵埃咧？咁既然本來無一物，何處惹塵埃咧，你就能夠做到咩啊？你就能夠喺娑婆世界裏邊有呢個方便力度眾生。所以行深般若波羅蜜多咧，就係能夠讓一個菩薩不畏生死，不入涅槃，長久住於呢個娑婆世界度眾生果挺嘅智慧咧，佢能夠咧行深般若波羅蜜多時又點啊？
能夠照見五蘊皆空。照字係有意思嘅。本嚟我哋見過五蘊咧，即係色受想行識啦。呢個色受想行識，我哋覺得就係我。但呢個本嚟照見五蘊皆空咧，其實你本嚟就空嘅，不過你睇你係有。咁你要睇到你自己係空同埋有咧，其實唔關個五蘊事嘅，係你睇到啲乜嘢。即係我成日講芝士蛋糕，你見到個芝士蛋糕好味，同睇到個芝士蛋糕肥，同埋睇到芝士蛋糕即非芝士蛋糕咧，係唔關嚿芝士蛋糕事嘅，係你睇到咩嘢？你見親佢都有好味咧，你執着咗相，因為見到佢係肥嘅唔食佢，你怕咗佢，另外一個層次。但係我哋見到芝士蛋糕即非芝士蛋糕咧，其實你睇到嚿芝士蛋糕係乜嘢咧？唔關嚿芝士蛋糕事，係你睇到乜嘢？即係見山不是山，見山還是山咧，唔關個山事，係你照見睇到嘅山係乜嘢嘢。咁所以你如果要照見咧，佢見到個五蘊咧就唔係見我啦。你能夠照見五蘊咧，都係空嘅。嗱，個空字咧其實就好似好複雜咁，或者不可得。其實佢嘅意思就話俾你聽，無常啊、不可得啊、不生不滅啊。你對嗰個空字係可以有不同層次嘅理解。譬如我頭先講啊，無常啊、無我啊、苦啊，一個層次；不生不滅啊、本來無一物啊，更深啲嘅層次。但係呢啲咁嘅層次其實有目的嘅，就係話俾你聽，唔好執着。呢個空字就話俾你聽，假㗎。真㗎，即係好似人哋打電話俾你，喂，你阿媽俾我捉咗喎，喺深圳喎，你就快啲轉90萬俾我啦咁你點啊？收線啦，係咪？咁個意思咧就係你假㗎嘛，即係你見到五蘊，既然知道五蘊係假嘅，就唔好俾個五蘊呃你啦，快啲收線啦，唔好執着佢啦。咁所以咧就當你能夠照見五蘊皆空咧，就能夠度一切苦厄。咁一切苦厄本身又有意思，一切就包括話你翻工唔開心啊，俾人拗啊，同老公老婆嗌交啊，嗰啲苦得唔得啊？都得。點解照見五蘊皆空就到我呢啲苦啊？因為所有嘅苦嘅本來面目或者本因啊，係因為有我。咁個我咧就係因為有五蘊上面執着。咁你要除咗個我執咧，你就要照見五蘊皆空。咁當你能夠照見你自己個我係本來無一物係假嘅時候，你放下咧，你就能夠度一切苦厄。當然呢個係能夠幫我哋普通人斷我哋自己個苦得更加重要嘅，佢就能夠度埋你去呢個本來無一物、不生不滅嗰種層次，讓一個菩薩喺娑婆世界裏邊恆久去度一切眾生。咁所以咧，佢喺呢個幾句咧就講咗俾你聽，成篇金經嗰個 introduction 啦，係講呢啲嘢嘅。咁跟住落去咧，就講到呢度咯喎，解釋咧諸法之一切嘢同嗰個空性嘅關係。因為頭先講般若係因為你明白空性啊嘛，咁你唔咁佢就話俾你聽，空性同嗰個人有咩關係啦？首先就話俾你聽咧，一切物質都係緣起而有，不生本性虛幻不實。一切譬如話個色，呢個色咧係講物質咁解，物質身體其實咧都係骨啊、血啊、肉啊呢啲咁嘅嘢黐埋嘅，和合嘅時候咧就好生猛，一唔舒服嘅時候咧就冇噶啦。咁或者佢本嚟咧就不生不滅嘅，點樣叫不生不滅咧？其實咧用個譬喻大家就明㗎啦。樹林同樹，樹林同樹。有樹就有樹林，樹林裏邊就有樹。咁而家我哋就話啦，其實到底樹林係咩嚟咧？你行到入樹林啊，只睇到樹嘅啫，冇樹林噶嘛。但係你嘅心中要有樹林嘅概念啦，係咪？樹林只係一個概念嚟嘅啫嘛。我一紮樹就叫做樹林，但係你入到樹林裏邊咧，就揾到樹，揾唔到樹林。咁個樹林咧，其實係我哋一個心中嘅一個概念。咁所以咧，你就發覺其實樹林本身存唔存在啊？存在於你嘅理解上邊。本質上嚟講咧，樹林係不存在嘅。OK 啊嘛 ？OK。咁咧嗱，樹林同樹係咁啦。
咁你樹林係不可得嘅。咁所以話樹林咧係本不生，你揾唔揾到樹林啊？只係喺你嘅心裏邊揾到嘅，樹林本身係永遠揾唔到嘅。咁啊推落去咯喎，咁樹本身揾唔揾到㗎？樹本身就樹框啦、樹枝啦、樹葉啦、樹根咧，你發覺其實樹本身咧一個概念嚟。咁如此類推咧，人都係骨啊、血啊、肉啊、精神活動啊，一紮嘢夾埋就叫做人，跟住俾個名佢叫做顯空。咁繼而咧，顯空啊、人啊呢紮嘢咧都係咩？為心識所取相而係存在嘅。咁講翻事物樹林嘅本身嘅本質嘅本性，叫做本性啊嘛。佢個本性咧本身咧係虛幻不實嘅，唔係話佢唔存在，係虛幻嘅、假嘅，佢唔實在嘅。你如果用佢虛幻嘅、假嘅、唔實在嚟去理解佢咧，就好似人哋打騙案電話嚟呃你嘅咧，就唔好執着，快啲收線。就係咁嘅意思啦。咁所以咧就發覺物質咧就唔離開個空嘅，即係物質雖然存在，但係佢個本質好似個樹林咁係假嘅。咁但係呢個色不異空同空不異色係唔同喎，小心喎。嗱，色不異空咧，你就首先去明白自己嘅色身。我明白自己嘅色身係血啊、肉啊、骨啊，咁睇嚟揾去咧揾唔到佢顯空，只係揾到一紮零件，揾咗一紮樹，去揾架車你就見到一紮零件。你揾個車裏邊揾到零件咧，你揾唔到架車。車係一個名俾一紮零件。咁所以咧，你明白色不異空，色唔係唔離開佢一個空嘅本質嘅。OK 啊嘛 ？OK 啊嘛？嗱，咁再嚟複雜啲咯喎。色不異空。咁你而家明白咩叫做空啦？咁空有啲嘢唔實在啦。佢雖然似喺度啫，但係其實佢有一紮嘢黐埋嘅。咁你揾翻嗰樣嘢咧，永遠揾唔到嘅，好似揾個樹林，永遠揾唔到嘅，係咪 ？OK 啦嘛，明白啦嘛。嗱，假設你明白咗呢個空嘅道理，咁你明白咗呢個空嘅道理，啲嘢雖然似咧，但係佢一嚿嚿嘢砌埋嘅，佢本嚟佢嘅本質係冇嘅，係我個腦去安立出嚟嘅。嗱，你明白咗呢樣嘢啦。咁你明白咗呢樣嘢，你首先你明白嘅時候，你研究一個樹林，首先研究自己嘅五蘊。自己嘅物質身體，你明白咗呢個理解嘅時候咧，我跟住就見到李教授，李教授佢都係五蘊所成嘅喎，跟住見到阿 John 都係五蘊所成喎，見到大家其實大家都係五蘊可成嘅喎，咁我跟住就能夠推顯出嚟啦，我呢個五蘊亦都係空不異一切其他嘅色，明白講咩？咁我當佢明白一切，好慘。嗱，繼續落去啦。你慢慢咧，你就會提升嘅智慧啊！你相信我。咁當你明白慢慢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色不異，唔係空不異色。我明白呢個空咧，同所有物質嘅色咧係一樣嘅。我最初就空咗我自己。當我明白咗個空嘅時候咧，我就可以空其他嘅一切。爽唔爽？嗱，更加落去嘅時候就更加又唔同啦。佢每一句都係有啲意思嘅，色不異空。就係首先你研究自己，你研究自己明白咗個空，明白咗個空之後，就 apply 完所有嘅物質，你就見到所有物質咧，你都係唔應該執着，放下佢。跟住落去咧就更深一層，就色不異空，空不異色。係色即是空同空即是色有咩唔同咧？色不異空咧有個色有個空。去到色即是咧，其實咧就係色本身就係空，唔使再揾個空出嚟嘅。我就係空，唔係我裏面有個空。咁當你明白色即是空嘅時候，你一望落咩嚟㗎？空，唔使再分析啦。咁當你明白咧色不異空同空不異色，跟住色即是空，色即是空係咪勁過色不異空？層次深啲嘛，唔使再分析，空唔使講咁多。咁啊，色即是空同空即是色一樣啦，色即是空，一睇就空。我明白咗當下就係空啦，唔使再諗，唔使再話呢個人呃我，一睇啦唔使睬啦。跟住嘅時候，你就咧所有嘢都係呃你嘅，跟住你嗰陣時你就行住咗個心咧
行水流雲，唔需要再分別咧，因為對你嚟講，本嚟無一物可住夜同雲。OK 啊嘛 ？OK 啦，咁啊。嗱，色不異空呢個咧就係講物質咯喎，咁物質之外當然仲有精神啦。咁喺佛教嚟講咧，就其他就講五蘊啊、受想行識呢啲嘢咧，同嗰個咧色受想行識亦復如是，就話俾你哋聽咧，精神係咁咧，啊呢個物質世界咁咧，受想行識嘅精神咧活動咧，真係好似色不異空不異色嘅，就邊係受不異空空不異受，或者呢個行不異空不異行，咁即係話俾你聽咧。五蘊本身不異空，空不異五蘊，咁就五蘊即是空，空即是空。咁基本上咧就話俾你聽咧，精神與物質嗰個人咧，本身咧都係唔真嘅、唔實嘅，你唔好執佢就得㗎。咁基本上講唔多。嗱，咁講完呢度 OK 啦嘛。嗱，好重要呢啲問題咧，你修行就修呢度啦，後邊呢啲你唔使修㗎啦，因為佢呢啲係自己會證動㗎啦。當你能夠色不異空不異色咧，咁就話俾你聽，是諸法空相。當你去睇落去嘅時候啦，喂，講俾你聽啦，色不異空啊嘛，咁我見到個空，到底個空係點樣啊？是諸法空相，嗰個空相係點㗎？你見到嗰個空相係點啊？佛陀經過驚我哋搞錯空係有個樣嘅，佢都話俾你聽，你見到嗰個空咧，是諸法空相咧，其實嗰個空相你見到個事物咧，佢係不生不滅嘅。樹林有冇生㗎？不嬲係樹啫嘛。樹林永遠都冇出現過。咁既然樹林冇出現過，佢會唔會滅呢？亦都冇得滅啊！咁你就明白樹林嘅不生不滅嘅時候咧，就話冇嘢好執。咁啊，亦都係咧不垢不淨。樹林會唔會整污糟佢㗎？燒咗啊嘛！佢本嚟都冇嘅，喺你個腦裏邊存在㗎啫嘛。會唔會啊不垢不淨、不增不減？咪有冇大啲細啲人冇？因為呢啲係你嘅裏邊去個心安立出嚟㗎。當你明白嗰個是諸法空相，你見到個事物嗰種空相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見到佢嘅不生不滅、急不淨、不增不減。咁呢啲嘢咧就係你要去到你明白嘅。舍利子即係你先佛陀即係話嗱，各位同學聽聽啦咁，嗱各位坐喺度聽住咯噃咁。即叫一叫佢個名，舍利子，喂嗱聽住啦，重要啊嗱聽住啦咁啊，色不異空咁啊，講翻呢個舍利子是諸法空相，不生不滅，是不增不減。嗱咁呢度咧就係你收啦。當你喺呢個是諸法空相，不生不滅，不增不減啊，嗱後邊呢度好快脆搞掂㗎啦，唔使驚。啊，是故空中無色咧，當你是故空中咧，你要明白，當你個心 focus 專注喺事物個空性嘅時候。你明唔明啊？嗱，你睇住個芝士蛋糕，我睇住個芝士蛋糕好味咧，我就成日食芝士蛋糕啦。我睇住個芝士蛋糕係好肥嘅，我見親芝士蛋糕就唔會食啦。我發覺原來芝士蛋糕即非芝士蛋糕啊！芝士蛋糕其實不係麵粉啊、糖啊咁。咁如果當你專注於呢個事物嗰個空性嘅時候啊，當你 focus 喺事物個空性嘅時候啊。是故空中無色，當你 focus 喺呢個空嗰個角度嘅時候咧，當你嘅是故，當你喺個空嘅時候咧，一定無色啊，無色受想行識啊，冇五蘊啦，冇十呢個係無眼界十呢個眼耳鼻舌身意啦，無色聲香味觸法啦，呢扎嘢咧都唔可以有㗎啦，因為你如果係我嘅空，你又空，我個頭空唔空啊？都空啦，我隻眼空唔空啊？都空啦，我見到嘅嘢空唔空啊？都空啦，所以你呢扎嘢咧，你都唔會見到有嘅，因為你所有嘢都因緣和合而生。既然因緣和合而生，就好似樹林咁咧，只喺你個概念裏邊有一，你揾係揾唔到嘅。咁當你是故空中無色，你喺個空嘅時候就冇色啦，冇呢個無明啦，冇無明盡啦，乃至到無苦集滅道啦，亦都冇智亦無得。本嚟就冇一樣嘢嘅，你當你無智亦無得嘅時候咧，咁無智亦無得係點啊？嗱，嚟到呢度啦，嗱呢個記得啦喎，嗱呢個係修波嘢啦，咁呢度喺空相嘅時候咧，你入咗空相咧就冇呢扎嘢啦，咁跟住咧嚟個 summary 總結前説空相實無一法可得，也因為無所得之故咧，以得如下所説之故，因為你冇嘢得㗎嘛，咁你冇嘢得有冇好處啊？我話好啦，你冇嘢得就勁啦，咁嘅意思啫。以無所得之故，以無所得，冇嘢可以執，冇嘢可以得。咁嗰陣時係點啊？咁就你當你呢個得到個果報咯，嗱呢個甲一、甲二、甲三，咁
咁你行呢個般若波羅蜜多咧，就成就無上嘅果報。點解咧？無上即係冇最高啲嘅最勁㗎啦嚇，你上 PhD 就冇啦，上邊冇㗎啦，做 professor 咁啊，以無所得之故咧，菩提薩多即係菩提薩呢個菩薩啦。菩薩就點啊？依般若波羅蜜多故，呢個菩薩修呢個般若波羅蜜多法門咧，因為佢無所得啊嘛。心咧，我哋點解又掛住啲嘢？因為係你噶嘛，你識得佢啊嘛，你中意佢啊嘛，咁你咪掛住佢咯。咁你而家本嚟冇因物啊嘛，嗱你唔買股票，股票上上落落唔關你事噶嘛。咁當你一買咗就關你事啦。咁以無所得之故咧，就心無掛礙啦。當你冇嘢掛住嘅時候咧，咁就係咧點啊？無掛礙故，咁你心無掛礙，咁你冇掛礙之嘅理由之後咧，你就無有恐怖啦。你恐怖因為你驚唔見咗啲嘢啊嘛，你都冇嘢揸手驚咩？唔驚。無掛礙故，無有恐怖。冇有恐怖嘅時候咧，就唔會顛顛倒倒起定跌咧，啱定唔啱咧咁。當你所有呢啲分別都冇晒嘅時候咧，你嗰陣時候遠離顛倒夢想，無有恐怖。喺證到呢個不生不滅嘅時候咧，你就能夠究竟證入涅槃，即係煩惱斷盡、生死永盡嗰種究竟嘅涅槃啊！咁呢度咧嗱，甲一、甲二、甲三 OK 啊嘛，快脆究竟涅槃啦喎，咁啊各位話俾你聽，好嘢嚟㗎嗱，三世諸佛過去、現在、未來嘅佛啊！都係依呢個般若波羅蜜多故，都係修呢個般若法門咧，得到呢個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，即係至高無上嘅智慧。過去嘅佛點樣成佛啊？佢得到呢個至高無上、無與倫比嘅智慧。佢點樣能夠得到呢種智慧啊？都係修呢個心般若波羅蜜多嘅。過去、現在、未來嘅佛都係咁得到阿耨多羅。呢啲話俾你聽，即係點啊？好嘢嚟㗎，修啦！般若經勁啊！你成佛咧，斷一切煩惱，得一切安樂咧，修色不異空，空不異色呢啲嘢啦。咁你得到咧，你就可以成就無上菩提㗎，好勁㗎。咁你話再驚你唔得，再嚟個 summary。故知般若波羅蜜多係大神咒，大神咒咧，神就係變幻莫測，好勁嘅，即係能夠變現一切嘅幸福同埋功德。大神咒佢可以變現一切幸福同埋功德。大明咒至高無上嘅智慧，光明無與倫比嘅，是無上咒，冇有勁啲㗎啦，無等等咒，無語能夠同佢比得到㗎啦。咁啊，點解啊？佢能夠除一切苦，一切嘅痛苦。頭先講咗啦，話不再多俾你聽，真實不虛㗎，堅㗎，唔係假㗎。做啦，你能夠想，如果你覺得做人苦夠啦。咪試下般若啦！你話唔怕㗎，你苦下添啦。直至到你話我苦夠啦，咁你就話能是真實不虛嘅。咁咪話俾你聽，故説般若波羅蜜多就講個般若咒俾你聽啦。咁呢個般若咒嘅意思就將成個意思 summarize 咗，從翻個梵文。其實佢話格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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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巴拉格爹巴拉山格爹普魯蘇沃哈，意思就去啦去啦，一齊修啦，過彼岸啦，斷煩惱啦。咁所以當你一明咗個心經嗰個架構嘅時候咧，其實就係容易掌握嘅。O 唔 OK？ 明啊嘛？OK，多謝大家。